我哋今日又試新嘢，湯啦、魚腳、牛仔骨，仲有呢個唔知咩魚香茄子煲，有火嘅，有火㗎。有一個好彩色嘅餃子。呢個叫四大天王燒賣，呢個係蒜蓉龍躉蒸龍躉，呢個係菠蘿包雪糕送嘅。我哋睇下呢個咩嚟先？呢個係醒獅芝麻糕。要咁樣先影到佢個樣啊！跟住影埋個背脊。背脊係咁樣。呢個係綠豆沙，個碗好靚。呢個係一個芝麻糕，好有特色嘅楊枝甘露。